幫你遮住你個樣。誒唔該，咁樣影唔到。哦。你刷手啲面先。哇！有啲難啦，定係？你可唔可以影埋你自己嘅？撈完第一啖，要乜叉都記唔晒。好難喎，師兄！而家食咗麵先啦，我中意食麵。係喎，啱啱就去咗天麵啦。係真係大麵。係。呢個時候試下其他人嗰啲先。你做啲蘿蔔。試埋番茄。開小味實咯，減糖。但係你要減肥，即係你要減糖。點解？你不如食啫，不如減喎。啱啱 friend 啲人討論過，咁咪你咪好肥咯。因為上咗電台。咩電台啊？大家係有個壞消息，就係原來係冇得加醬，所以咧我而家咧就食埋呢度先。要 show 出嚟㗎。我唔食蘿蔔，所以。天麵。結塊。最後一啖，牛肉嚟嘅。好大個口味，最起碼第一啖嚟嘅呢個係。第一啖，其他就全部都愛。唉，成咗啲啦，點啊？點解仲有個牛肉嘅點啊？我唔食肉㗎，素食㗎。好滿足啊！你啲演技好好喎。依家全部人執緊手尾嘅。唉，可以睇。真係 KOL 嘅背後。你抹嘴，睇炒得緊。可以。一頭死角三十。哇！飲嘢啊！哦。要向頭低㗎。哇！炒飯。係。因為我將呢條片咧擺上 YouTube 㗎。真係㗎，我放喺香港㗎。你幾青春啊？可以啊。1、2、3，突發！我哋而家一齊上地鐵啊！而家係超多人啊！之前餐粉幫我哋。嗱，我哋而家講一講我哋而家突發緊嘅呢度。呢個都突發緊呢個都 YouTuber 嘅。OK，咁你俾我幫你。3、2、1，突發！我哋而家咧就要一齊上地鐵啦。咁咧但係咧太多人啦，點算咧？唔緊要，Jemima 幫到你。露下茶啊，大家！